喎咁樣，唔緊要㗎，佢係唔會扣你個米米，因為佢係有得俾你哋試用㗎，有得俾你哋免費試用咧，你冇使擔憂㗎。啊，你冇使擔憂㗎嚇。起身妹妹，起身，起身，攞個地拖出嚟，濕啊！起身，起身，你睇下你，走開，走開啦妹妹，嚟走開，係可以試㗎嚇呢個倉椅子，走開妹。你實體店買幾多蚊啊？佢都冇得俾你試過實體店。呢個你拍咗返去，就算你唔識用啊，你唔識用啊，佢都係有售後㗎嘛呢隻，佢有售後㗎，你冇使擔憂。正品嚟㗎，呢個係正品嚟㗎嚇。佢藥廠發貨係正品嚟㗎。你收到咧就係2針個，知唔知啊？你收到咧就係2針，你用咧你就用呢針細嘅，你用呢針細嘅，呢針係俾你試用，呢針咧就係大針嘅，佢有防偽標籤封住晒㗎，睇下嘛，有嗰啲正品標誌啊，防偽標籤㗎，呢度養㗎，係咁樣執，你哋成日都係咁樣執來執去，呢度塞咗㗎，塞咗呢度要重視個。我其實以前都唔係咁嘅，我就發覺我自己呢度成日都堵塞，堵塞咧我就唔理，有時候理咧我最多用嗰啲風咩油啊咩精啊嗰啲咁樣執佢，執到呢度損晒。你哋有冇試過啊？即係用嗰啲風啊咩油啊咩精嗰啲咁啊，執到損晒。係啊，以前我就係咁樣嘅。就係唔理佢呢度就塞，不停咁樣塞，所以有時候一聞到嗰啲味道唔妥嘅，所以佢就成日都一黐咁樣。前幾日買個唔錯係咪啊？嗰啲老粉絲佢用過佢就知道㗎啦。呢個咧佢就係嗰個植物啊，植物佢係冇刺激嘅。你係過咩敏啊、鼻咩炎啊嗰啲都啱使㗎嚇。過咩敏啊？鼻咩炎、感咩毛嗰啲佢都可以用嘅，除咗大肚婆，6歲以上嘅細蚊仔佢都可以用。老粉絲佢拍過都知道㗎咯。如果你哋屋企有老人家㗎，有細蚊仔㗎，拍返去睇門口，可以幫到你㗎。嗰啲老人家咧，有時候咧，佢感咩毛嗰陣時咧，佢想去睇白大褂咧，佢會覺得麻煩，真係㗎。喐親感咩毛咧，你最少你都要1個星期。有時候你好返啦，你都會覺得佢呢度堵塞㗎。你咁樣攞嚟噴佢，咁樣擠，咁樣擠，咁樣擠，有2針㗎，拍1針咧佢就發2針。收到係2針嘅呢隻嘢，可以瀏覽下㗎，唔係話你鼻咩炎先用，你平時間啊放喺屋企睇門口，係放喺屋企睇門口係唔錯㗎。冇整妹冇整，冇搞啦嚇嗱。嗱呢隻有得試用㗎嚇，有得試用咧，你哋又唔使擔憂。最怕咧就冇得試用，因為你幾廿蚊，你話貴又唔係話貴，平又唔係話平，係嘛？佢有得俾你試嘅咧，你又冇使擔憂。我嗰陣時咧，我就係諗住，我買咗一大堆嗰啲實體店買㗎，我買咗好多㗎，買返嚟噴一次。我覺得唔適合我，唔啱我用嘅，我直情掉嘅，真係直情掉嘅。你叫我直接第2次用，我又用唔上，所以我實體店我買咗好多嘅。
你買貴嗰啲，我買過一支2嚿幾水個，2嚿幾水個老闆娘，實體店個老闆娘佢同我講，佢話呢隻呢隻唔錯㗎咁樣，佢話進咩口㗎咁樣，買嗰針2嚿幾水，又係細細針嘅，我買翻去咧就，我買翻去咁樣噴。